OK， 今日同大家分享呢一個 Insta360嘅 Luna Ultra。咁首先呢件嘢呢，我係租翻嚟嘅，所以我就唔使買官方鞋底嘅。自己有咩感受呢，就講咩感受。首先就直接講佢同大疆嘅對比先，因為我就淨係喺門店體驗過下佢哋啲手感啊、嗰啲操作嗰啲嘅啫。咁簡單嘅結論呢，就係如果你係專業嘅用戶呢，你需要17檔啊嗰啲好高參數呢，你就用大疆啦。如果你想用途多啲咧，功能性多啲咧，就揀 Luna。咁首先整體佢嘅手感，我覺得係幾好嘅，即係唔會大疆嗰啲咁樣頭重腳輕咁樣。咁同埋佢呢個分離屏咧，就的確係好方便嘅，因為咧有時候就咁架喺度，唔使來來回回咁樣調整。我直接睇呢個分離屏，跟住直接喺呢個控制埋。咁直接撳埋撈咁就得噶啦。咁佢上邊呢度都有個咪俾我收下音嘅。咁個咪呢，我個人都覺得就係普普通通咯，唔算話太突出。如果佢呢度有個配件防風罩嘅話，俾我分離嘅時候可以用一用，即係喺大風嘅環境下，咁我就唔使驚佢會有好多風聲啊咁樣。同埋呢，我係一個比較中意橫拍視頻嘅人嘅。如果我要揸住嚟收音呢，佢就只可以咁揸嘅，即係我唔可以咁樣收埋個屏。咁樣嚟講嘅，我收屏嘅話佢就關咗機噶啦。咁呢方面軟件方面，睇下可唔可以有多個選擇咯。咁同埋佢官方配件有一個可以伸縮嘅保護罩，嗰個睇上去係真係方便嘅。但係呢，如果你係橫拍呢，就冇乜作用嘅，因為你都係要掀開個蓋，你先可以睇得比較好睇。即係嗰個保護殼上下推可以開關呢，我覺得就你用豎屏拍攝嘅時候就方便好多咯。就橫屏嘅話就冇乜作用嘅。咁佢入邊有兩個磁吸俾你吸下啲配件咁樣嘅，我個人覺得都幾好用嘅。但係如果我想再加多個呢，就冇謂加咯，因為依家係一個廣角鏡，有一個 CPL。咁如果我想再外帶一個 ND 鏡嘅話，咁就冇謂用咯。咁同埋佢上邊呢個位置呢，就俾你夾佢嘅咪用嘅，就淨係夾到佢嘅咪嘅啫。我嘅大疆 Mini 都好似夾唔到上去嘅。所以呢一點係有少少遺憾。咁佢順便唔知係咪俾你收納埋啦。咁但係我個人覺得呢個咪你放喺出邊呢，有時候你周圍走啊，或者你喺褲袋書包掹出嚟咧，就有可能會掹甩咗佢嘅。我覺得就唔好穩陣嘅，就咁放喺度嘅話，即係如果佢有一個位置可以俾你成個咪攝晒入去，咁我個人覺得就保障好多啦。咁呢個家庭手柄呢，佢就有一個三腳架仔嘅，就真係好俾你臨時咁樣用下嘅啫。但係基本上你帶得一套嘢，我自己覺得就好難會話唔記得帶三腳架咯。咁所以呢個我自己係覺得有啲多餘嘅，基本上我都唔會點用。咁倒不如你留翻呢啲空間攞嚟做一個收納啊咁樣，我反而覺得仲實用啲。即係譬如將佢自己嘅咪鋪可以放到入去，或者佢嘅曝光燈可以細啲收納喺度，咁我就可以好簡單咁直接將成嚿嘢攞出去用就得㗎啦。我又唔使再帶個袋仔啦，又唔使成。即係如果去旅遊玩呢，我係想盡量帶少啲嘢嘅，即係就咁帶呢嚿嘢可以入邊有晒我所有可以用到嘅嘢就得㗎啦。最多買條掛繩咁就咁掛喺度，咁就咁出去玩嘅話，咁其實好方便嘅，就唔使又要攞晒所有裝備，又要加個袋仔啊咁樣。咁嗰啲袋仔其實可以你俾啲專業啲嘅人使用。咁但係作為普通人去旅遊用啊嗰啲咁，就梗係想盡量輕便啲就輕便啲㗎啦，係嘛？咁同埋有一樣嘢，我覺得就唔係太好嘅，睇可唔可以官方可以更新下。因為我用我自己嘅X5嘅時候呢，我係可以藍牙連接我嘅 Mini 咪嘅。咁但係呢部嘢呢，佢就唔可以嘅，佢就只可以你插個接收器喺度，咁你就可以用 DJI 嘅咪啦。咁同埋根據我自己嘅操作呢，我就基本上就淨係用佢嘅兩個攝像頭嘅啫，即係佢嘅放大2倍啊、4倍以上啊嗰啲，我基本上都好少用嘅，唔用就唔用噶啦。佢係要靠推兩下我先可以變到3倍，即係如果有冇一個掣，我可以直接將1倍變成3倍，或者將3倍變成1倍咁樣樣呢。因為就算佢喺個 mon 點嘅時候，你都係點，佢都係逐格升。咁我升到3檔嘅時候，我想退翻落去嘅話，你就只可以撥光啦。咁同埋再吐槽一下呢，就係佢出嘅嗰個曝光燈呢，我覺得就係一個後出嘅嘢嚟嘅，並唔係先前就已經諗好嘅。所以如果你裝咗嗰個曝光燈嗰個支架呢，你係吸唔到入去佢官方嘅呢一個殼度。咁其實按照我自己嘅諗法呢，咁倒不如睇可唔可以喺呢個咪罩呢個位呢度伸出嚟，然後做一個曝光，我覺得仲好。好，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，得閒再吹，peace。